大家好，我係黃奇泰物理治療師。今日咧，我想介紹下我哋公司嘅新產品。咁呢個新產品咧就係 RRS 嘅新出嘅 RRS Blade 係啦。咁我哋先行咧就今日咧做一個拆箱嘅儀式。咁呢個就係我哋本身嘅包裝啦嚇。咁跟住咧，裡面打開呢個盒之後咧，其實裡面咧仲有一個咧比較精美嘅一個好方便攜帶嘅一個盒。咁可以攞出街用啊，或者去旅行啊，咁樣包裝都 OK 嘅嚇。咁跟住咧，再打開呢個硬盒咧，咁裡面咧就會有3樣嘅物件。第一咧就係一個我哋嘅使用說明書 ，OK，RS 嘅使用說明書係啦。使用說明書大概都係一啲關於點樣去保養啊，同埋一啲嘅產品嘅簡介啊咁樣。同埋呢個產品嘅特色啦，咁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咁可以慢慢咧細閱啦。另外咧，亦都有一條佢原裝嘅充電線嚇。呢條原裝嘅充電線咧，咁係一條 Type C 頭嘅嚇。咁有陣時充電咧，我哋都建議大家咧用翻原裝嘅線咧，係進行呢個充電會較為合適。OK， 因為咧。原裝嘅線咧個位置會比較好啱啲啊，咁有時會有啲頭咧如果尺寸唔一樣，有機會咧未必太順嚇，咁用翻原裝線會好啲嚇。咁當然我哋 RRS 嘅新嘅呢一支嘅Blade 啦嚇，點解叫 Blade 咧？因為其實佢同之前 RRS Run 嘅差異咧就係。之前咧嗰個頭係針對比較係肌肉嘅激痛點，咁而家呢個 Blade 咧係較為再針對我哋筋膜層嘅組織嚇。咁使用起上嚟咧，其實咧首先講下個操作先，咁都係有個喺底部有個按鈕啊，呢個按钮咧長按咧就會開機嘅嚇。咁開機第一個嘅震頻就係每分鐘4000下嘅震動，係啦，再按一下就去到5000，係啦，再按多一下就去到最高嘅6000，每分鐘嘅6000下嘅震動，係啦。咁如果再長按就變翻關機模式啦。OK， 咁其實用 RRS One 嘅使用係好類似，係啦。咁當然亦都要講下呢一支槍嘅特別嘅地方啦，嚇，同之前咧。一樣咧，上面頂部呢個頭咧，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係其中一個愛嚟做治療或者做放鬆嘅一個位置啦。嚇，咁當然你見到呢一個嘅設計裏面咧，會比較特別啲，有啲特別嘅 feature 啦。嚇，有幾個咧凹陷嘅面啦。嚇，呢個第一個凹陷面啦。咁有個凸起嘅面啦。嚇，咁啊第三咧有啲勾角嘅位啦。嚇，勾角位啦。或者有啲尖角位啦 ，OK， 咁呢啲唔同嘅位置都係愛嚟做我哋身體唔同部位嘅治療。舉個例子，呢個凹陷位係適合一啲我哋圓榮嘅位置嚇，譬如好似前臂係嘛，咁你可以順住呢啲位置去做一啲嘅筋膜嘅放鬆嚇。咁調轉，如果凸起嘅位置，當然咧。好適合做一啲凹陷嘅位啊，簡單啲好似手板係嘛，手板都係一個凹陷位，咁我哋沿住呢個手板嚇就可以好貼住我哋嘅手板去做一啲嘅治療放鬆。好啦，第三個位咧就係一啲勾位啦，咁勾位好適合咧就係一啲好似而家咁啊，一啲有轉角位啊，或者咧好似啲手指啊、有地啊、腳趾啊呢啲位置係啦，咁都可以用呢啲轉彎位咧。去做一啲嘅治療嚇，咁好適合啱啱呢啲勾位咁樣，好凹陷嚇。第四個位咧就係一個尖角位啦。咁呢個尖角位咧做翻好似我哋傳統 RRS One 嘅時候咧，譬如一啲激痛點啊或者穴位嘅按壓啊，譬如合谷穴啦，係咪啊？我哋魚際嘅肌肉啊，係嘛？甚至我哋一啲譬如前臂嘅一啲特別嘅激痛點啊。都可以做到比較定一點嘅治療位置咁大概成個 RRS Blade 嘅理念咧，同似 RRS One 咧就有啲差異性嘅。
咁咧，整個使用咧，首先就先講一次咁樣點樣去操作點樣包裝裡面係點樣嘅，同埋咧點樣開關咁希望大家咧喜歡我哋嘅新產品 RRS Play。